師傅。哇！ Cheers 你知唔知我今日專登開咗支82年嘅 Burgundy 啊？睇下幾高貴我梗係知啦紅酒一定係配美人啦。喂，今日啱啦。係我一陣介紹個朋友阿蛋你識。阿蛋好熟啊，好健康嗰個啊嘛，我成日認佢做大佬嘅。唔係呢個蛋咧，佢都係好健康，但係佢一個靚女嚟嘅。啊，靚女啊！係啊。哦，靚女嗰個阿蛋，我朋友好識佢，我未見過。一陣間介紹啫，因為咧佢揾得我哋就係佢有啲問題，想揾師傅嚟查一查佢。係啊。咁佢間屋咧，其中一個大問題就係好多香港嘅觀眾都有呢個問題，就係係屋企嗰個窗係對住大門口噶嘛。究竟呢個問題點拆咧？一開門就沖走晒啲嘢啦。嗯。咁我有陣時咧都俾人哋由得佢沖啦。咁點解咧？我哋要睇個門口收到啲咩嘅星嘅？係。打個比，原來佢收到二仔星啊、五仔星、二五就病星嘅，三仔星咧就是非星嘅，七仔星係賊星嘅話，由得佢沖走。走。係啦，但係如果原來啲財星啊、喜事星嘅話，就要儲啦。所以就一定要睇好星就要儲，衰星就請佢走啦。師傅你咁講，即係呢個問題一定拆得掂啦。冇錯。咁其他問題我就要同埋 Eric 去實地考察下，睇下點拆啦。好啊，碰完杯你好走啊。OK。跟住我哋準備佈局嘅地點就係位於屯門一個新樓盤 Novoland 啦，屋主就係佢阿蛋。阿蛋2024年中搬入呢一度，貪佢環境清幽，兼且有好多闊落空間可以俾佢兩隻狗主子活動下。呢度屬於低層有平台嘅單位，室內面積396尺加111尺嘅露台花園。屋內裝修家私大部分都係發展商送嘅，但係阿蛋就好想有自己嘅風格，所以就揾我哋佈局，即刻帶大家參觀下裝修前嘅格局先啦。阿蛋，我知你按摩店同埋 cafe 咧都係即係入邊嘅裝修設計都係你嘅想法啦。但係講到話屋企你要嘅 dream house 咧，有冇啲乜嘢你想我哋再執一執咁咧？收納空間真係好緊要嘅 Eric。係啊，雖然我盡咗力啦，但係我希望係咯。如果收納上，我最希望咧係屋企好整齊，但係我自己唔係一個真係好整齊嘅人啦。咁如果多啲收納空間咧，擺晒啲嘢入去咧，咁睇唔到就整齊㗎啦，睇唔到就乾淨㗎啦。我自己房入邊就加咗啲衣櫃啦，加咗油壓床下邊都係擺嘢啦，加咗地台啦。咁地台下邊全部都係儲物嘅，但係都唔係好夠。係啊，我就係見到咧，你兩間房其實都做咗地台，咁你都叫做已經懂得向高空發展嘅。係啊，我係啊嘛。出邊露台咧，其實我都見到佢有啲雜物擺咗出去，係啊，即係防水嘅咧，佢擺外邊。冇錯，佢都已經諗過㗎。呢間屋嘅露台係我一個好滿意嘅地方嚟嘅。咁因為我有養狗啦，有兩隻狗就可以即係放佢哋出去放下電啦。咁同埋其實都夠位俾我可以唔鋪張席去做下瑜伽、做下運動嘅。咁我就希望點樣可以善用埋出邊咧？咁同埋即係可能有朋友嚟到啊，可以同朋友飲下咖啡啊，飲翻兩杯摸下酒杯底，其實喺出邊都幾開心嘅。如果你話想有時招呼下朋友咧，咁我覺得即係都有個位置可以擺到張台一齊食下嘢咁先得㗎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個露台比較窄啲啊，你而家出邊嗰個位置，依間客房對出嗰個位置咧係比較深啲嘅。咁我諗嗰個位咧，或者可以諗下咧，就可以有3、5知己可以坐喺度一齊傾下偈、飲下嘢、食下嘢咁樣。阿蛋，你有兩隻狗狗，平時屋企咧應該都係自由活動㗎啦。係啊。咁但係個空間咧，會唔會係邊啲位你都想調整下，等佢多啲可以走動嘅地方？其實我好放任佢哋嘅，中意去邊就去邊嘅。咁但係其實已經譬如房間啦，我都會諗下，因為佢係會同我一齊瞓嘅咁咯。咁露台啦，或者其實周圍都好啦，同佢哋近就得㗎啦。因為我去邊，佢哋就跟佢去邊。咁如果係咁咧，我就覺得可以考慮下，不如唔好坐 sofa 啦。OK，咁可以 casual 啲咁諗嘅話咧，唔坐 sofa，咁我哋坐地台。咁咧就變咗連客廳嘅位置咧都可以做一個地台出嚟。
咁一來可以收納啦，咁二來咧啲狗仔咧跳上去咧，佢又唔使跳到咁高。咁我哋擺啲 bean bag 喺地下。咁就同佢坐嘅時候個距離更加拉近啲添。係啊。咁啊，可能啲 friend 一齊嚟嘅時候，大家都坐 bean bag 咯。咁啊，感覺上又好似 casual 啲啦。咁啊，而冇咗張 sofa 有一個好處嘅，就係話咧電視機位同個 sofa 嘅距離咧，好似遠咗，拉闊咗，即係個坐位咧，係啦，因為而家你個 sofa 硬件咁嘛，係啊，個 sofa 本身都成1米咁滯，我哋冇咗嘅話咧，個視覺空間會闊咗嘅，咁間屋好似仲大啲添。同埋頭先講兩隻狗狗係歌姬嘛，近啲佢腳仔，大家係上去個地台都容易跳上去，同佢 close 啲添喎，仲會幾好。相信 Eric 已經心中有數，只要再等埋師傅夾八字風水，大家就可以開工啦。而家咧就係最主要就係阿蛋，佢本身同呢個屋企咧嗰個入邊嘅發展商都係送晒嗰啲裝修啊，或者佢嗰啲硬件嘅配套家私都係已經係 fix 死咗喺度。本身夾唔夾先？佢同呢度夾嘅，因為佢係近命人。呢個門口就係近命，咁係夾呢間屋嘅本身。咁睇咧，係咪佢門口開一個好靚嘅位咧？生仔星、人緣星、財星。開心喎！點啊？好快結婚生仔啊！係咪㗎？擔心嗰個位就係對住佢窗嘅話，咁就呢個就要擋一擋啦。你講得好嘅，要擋一擋嘅。就留住頭先啲好嘢啦。留住個喜事星，冇錯嘅。咁阿蛋你嗰個命格有冇啲咩問師傅咧？或者我有冇啲咩特別要注意，可以令到我做嘢工作更加順利、更加旺咧？好啊，咁第一我想問咧，你呢度咧斜斜地嘅，呢度係向西嘅，西斜嘅。咁但係你係未到正西嘅。咁太陽落山嗰陣時有冇射入嚟啊？有個。有喎，多唔多？越過有西斜有少少，有西斜嚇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你本身咧屬於太陽嘅，你係太陽嚟嘅。咁啊，夏天嘅太陽咧，你熱辣辣嘅你係，我係黑嘅，係啊，好嘅，我哋好 feel 好黑，係啊，冇錯，你係怕太陽嘅，所以你呢度咧係要添暗啲嘅，尤其是你間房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好容易失眠瞓唔到覺嘅。好，第二樣嘢啦，我哋太陽一頂火咧，我哋最重要咧，夏天咧。最重要有個水喺度嘅，有個水係有個水叫任丙相輝。如果有個水嘅話咧，你啱啱西邊咧，其實你而家你出邊呢個露台咧，如果整咗個有個水池仔啊，有啲流水嘅意象咧，或者有個水車咧流入你間房嘅，咁就好正啊！即係向住間房擺定係向出嘅？向住間房，所以一定要有啲流動嘅水，咁流入去。咁呢個咧就係一仔星。一仔星就係人緣星、桃花星同埋你條命嘅桃花星。原來擺完個水嘅話，第一旺名氣啦、旺人緣啦、旺桃花啦，咁就會好快結婚啦。好，第二樣嘢啦，唯一一樣嘢咧就係你哋個開放式廚房。係啊。咁多唔多煮飯？又唔係話超級多，但係都會煲下湯咁算唔算㗎？輕食輕煮嗰種。輕食好啲，唔好特別多。咁點解？因為呢個開放式廚房咧。一個人住同兩個人住咧係有分別嘅。一個人住冇問題，兩個人住啲熱氣混住咗喺間房嘅話就會勞嘈啦，就會敏感啦，同男朋友會結結吉吉嘅。開窗，散。咁開窗又走咗個病聲喎。開冷氣得唔得？咁第一要整個好勁嘅抽油煙機先啦，咁唔好成日煮太多嘅飯啦。呢個又有一樣嘢就又好尷尬嘅，因為佢一路煮飯咧。其實又旺咗個結婚星喜事星嘅，好尷尬，所以又尷尬嘅。但係咧，又會令到間屋熱咗敏感嘅本身，係啦，所以就煮下就得噶啦，唔好煮得特別多。煮30分鐘好啦，係咪？短縮個時間短啲，都得。煮完唔喺屋入邊食得唔得咧？唔係啊，你喺屋入邊唔喺屋入邊煮。我屋企入邊食冇問題啊，煮少啲，但叫外賣咁就得啦，本身。好，第三咧，我想問咧，你個廁所呢度咁得意嘅，呢度又有門入，呢度又有門入嘅。係啊，佢好搞笑嘅，佢扮套房咯。開咗就好，因為咧呢個門口咧，如果你成日開嘅話咧，係會發生咩事咧？個廁所嘅氣咧，就經過呢個門口咧，就入到你嗰張牀嘅，咁就變咗桃花床啦。
咩叫桃花床？桃花床就好多桃花，好多唔打死桃花走嚟追你嘅。如果一個人咧就冇問題，如果兩個人嘅話咧，就會有3個感情關係嘅。互追翻得唔得啊？互追啊，試下咯。咁點解？咁呢個就要佢，因為佢就要控制住啦，控制住啊。但係佢嘅工作事業係需要人緣，需要桃花。冇錯，但係呢啲桃花咧，好尷尬，好麻煩又係情愛桃花同埋異性咯。即係如果你份工作係好多異性對你好好嘅，好多異性嘅 fans 咧，咁呢一個咧就都啱喎，都仲都係可以用到嘅。即係做嘢嗰日就開咯。係啊，唔做嘢嗰日即係出去做嘢係啦。其實咧本身就諗住做即係醫務間啊，或者執吉咗呢個位咧就可以擺張類似書台，即係擺電腦剪下片啊，或者做下嘢咁樣。呢個咧係財星嚟㗎，係。所以咧你依間房咧其實要做一張書台。哦，咁真係啱喺呢度做書台，因為佢呢度見唔到書台啊，做張書台喺度揾錢啦，揾錢剪片啊。買下股票啊，投下資啊，喺度做嘢嘅運作，全部喺呢個角落頭買。係啦，唔係喺依間房，唔使角落嘅，好大嘅呢個財位。呢個係財位。財星揾錢位。佢哋床頭瞓緊，呢個係儲錢位，呢個係財星位，呢個揾錢位，呢個係儲錢位。所以你瞓緊嗰啲位全部都係啱嘅。即係最重要，我哋睇翻啦，我哋門口啊啱嘅。瞓緊係啱嘅，個灶頭係啱，所以依間都啱嘅。你連個命卦都係啱呢度嘅。哦，佢好巧喎呢件事，好多剔啊，開心啊！唯一就係呢度要有啲窗簾遮，即係唔好特別太熱。即係就算冇人喺屋企都盡量遮住。係因為你忌一個大嘅太陽，同埋間房嘅顏色咧唔需要粉紅粉紫，同埋紅色唔需要大紅色。OK。cool color 凍嘅顏色就啱你嘅，即係湖水藍色啊、米色啊、白色啊，呢啲就啱嘅。酷通或者歐洲宮廷式嗰啲法國咧，白色有條金邊嗰啲咧，就正啦，咁就啱你啦。係。好，咁呢度咧，如果我有個窗，有冇影響啊？冇影響嘅。開唔開得㗎？可以開，但係呢個唔驚嘅，呢個窗我開嘅。咁呢度又唔怕漏走咩？因為呢個邊有啲衝咁樣流啊，呢個邊有啲衝咁樣流啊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咩星啊？財星。財星開咗窗，啲氣入嚟係咩氣啊？好氣。財氣。長氣，財氣啊，係可以開窗嘅，可以開窗，可以開窗嘅。咁使唔使話成日開下個窗簾曬下佢咁樣咧？又唔使曬喎，開下窗簾有啲新鮮風。得㗎嘛，佢個係咪太陽？太陽唔好太熱咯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呢個係呢個叫做永遠個星盤啊，九運嘅星盤。我哋仲要睇翻流年嘅星盤。流年嘅星盤喺呢個同呢個數字有化學關係，就可以加減啦。係咪真係開得好大啊？定係開少啲咁樣？哦，咁樣㗎，原來。係啦，再加嘅。咁但係基本上呢個盤係夾你嘅。恭喜阿蛋間屋咁夾佢，希望越住越好啦。不過都要總結下師傅嘅風水擺位，門口狗仔喜事星放水種植物，又係吉星到門口，所以直衝露台嘅話就要常關窗門或者加窗簾啦。廁所同埋主人房中間嗰道趟門都要常關。主人房對出露台位放流水意象或者錢箱夾萬吸財。雜物房係財星位，喺度放張書台辦事就最有利啦。隔離五鬼空位就要放葫蘆，中宮三仔是非位放金鈴化解，少啲喺屋企煮嘢食。另外大門旁邊五仔大病位可以放金鈴或者灰色嘅地氈銅片化解。屋主阿蛋用金水色系就旺上加旺啦。下一 part 又到兩位高手過招。照足你嘅意思啦，咁咪將嗰個書台咧就擺翻喺呢一個向住呢個窗嘅位置。哦，所以揾錢咪有張書台係好嘅。嗱，今次咧阿蛋間屋咧就雖然細細地，咁但係配合翻佢咁 young 啦，咁我就想做一個設計咧係較為時尚啲嘅。咁啊，亦都符合翻佢嗰個工作啦。咁而呢一間屋咧有一個特色嘅，因為咧佢有一個比例上都算大嘅一個平台仔嘅。咁所以咧我就盡量想利用呢個平台咧，就可以等佢咧個生活上面咧就多咗一個空間攞嚟玩啊，同啲朋友一齊啊咁樣樣。自己本身嘅需要咧就想多啲嘅儲物量啦，設計上面咧就要增加一啲儲物空間啦，咁同埋一個多啲娛樂嘅空間啦咁樣。咁所以個idea咧就會喺個平台同埋一個客廳嗰度着手啦。
師傅 Eric，今次阿蛋呢個單位咧，即係雖然可以話係麻雀雖小，但係其實係五臟都係俱全晒。要調動上點樣拆咧 ，Eric？係啊，即係要考慮，睇下點樣可以改到。因為咧喺現場咧，其實就真係間屋好細，咁佢已經咧本來喺2間房咧都分別做咗啲地台嚟到收納佢嗰啲即係雜物啦嚇。咁但係都係唔夠。咁我咧就喺個客廳，佢原本係未有呢個地台嘅，我都加設咗一個同入邊房間同高嘅地台。咁即係變咗換言之，你而家由飯廳入去客廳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將呢一個部分咧升高咗，係啦。咁同埋咧亦都我加設咗啲高櫃俾佢喺呢邊，係啦。咁我加咗啲高櫃咧，咁呢個位置咧，我亦都將嗰張餐台咧可以 flip 咗入去嘅。咁即係平時如果佢唔食飯嘅時候咧，張台收埋咗咧，咁呢個活動空間就會闊落啲咯，就唔使咁屈質咯。同埋咁樣係咪可以見你呢個位都加咗係有少少可以 block 到就係門口？佢高咗少少咯，都爭少少，因為真係要 block 晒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喺呢度望咧，打個譬如呢度就係整個窗簾啊、紗窗啊，擋一擋已經得㗎啦，本身。好，係啊。同埋出邊我都加咗一張吧台仔喺個欄杆扶手度，咁我有3-5支幾上嚟坐喺度。望住出邊一個好空曠嘅地方，舒服嘅景觀，喺度飲下嘢咁都幾可以長期叫朋友上嚟幫手擋住咯。係咁啊，人牆咁樣擋住。係啦，冇錯。嗱咁除此之外咧，我仲喺佢個主人房咧，本來有個出口可以出去呢個相連嘅露台嘅，佢可以行出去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其實間屋都唔係好大，咁如果要出露台咧，喺客廳出就已經 OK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喺呢一個位置咧。就將佢呢個出口咧，就做咗個組合屋，變咗咧更加多咗一個細嘅房間俾佢要嚟儲物啦。呢個位好喎，師傅係嘛？點解啊？因為嗰度係財位、儲錢位。冇錯啦，因為咧佢呢度出邊入唔到嘛。佢而家呢個就將呢個財位再加建做大個財位。金庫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將來咧就擺夾萬啊、錢箱啊，咁呢度收埋個財啊，咁就非常之好嘅。打你都好有錢㗎咁樣。咁點解呢度有個水嘅？因為咧出邊咧我都要預俾佢，有時同啲朋友燒下嘢食嘅。咁咧我就做咗一個水盆俾佢喺度啦。咁隔離就擺個 BBQ 嘅爐啦。咁就變咗呢度可以擺啲食物啊咁樣。咁啊洗嘢嘅時候方便啲咯，唔使行翻入去廁所入邊咁樣咯。咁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就喺呢度要見到水啊？夾晒。係夾晒，呢個有個水咁樣流入嚟啊咁樣嘅，呢個要個水啊。咁 BBQ 爐嘅話都唔係好擔心嘅。因為係點解咧？喺出邊嘅火咧，即係你度係對外啊嘛，出邊嘅火燒燒下係會氣散噶嘛，入邊嘅火先燥咗喺度啊嘛。咁之前阿蛋佢話就係拎出去煮嘛，真係可以拎出去煮再拎出嚟食。咁會好啲，咁係啦。呢間房咧就照足你嘅意思啦，咁就將嗰個書台咧就擺翻喺呢一個向住呢個窗嘅位置。呢個係文昌位，呢個係揾錢位，呢個揾錢位，呢個係儲錢位。所以揾錢位有張書台係好嘅。係啦，咁我張書台仲 L 型嘅添，咁啊可以令搭兩邊。係啊，文昌加財。係啊。係又冇揾錢。出邊咧較為闊落啲嘅位置咧，就可以擺到張圓台仔啦。咁啊可以食嘢嘅時候咧，就大家有個位坐喺度舒舒服服咁喺度傾下偈啦。係啊，阿蛋當時就話好想活用到佢出邊呢個咁大嘅戶外空間啊嘛。係啦。咁即係搞掂噶咯喎，拆掂晒噶咯喎，Eric師傅。勁啊！係。哇！呢個真係我屋企嚟㗎，好靚喎！阿蛋滿唔滿意啊？哇，好靚啊 ！Hello，Eric， 今次阿蛋呢一個屋咧，因為佢本身已經有發展商嗰個7-8成嘅家私，仲要裝修喺度，要改動其實真係要有啲心機。出到嚟嘅效果，阿蛋你滿唔滿意啊？非常之滿意啊，好正喎！係唔同晒啊！其實咧客廳嗰度咧係的確係因為我將呢埲牆咧就做咗2個暗門啊，咁啊加長咗個埲牆個闊度。最右手邊嗰幅咧就係個廁所門啦，咁再隔離咧就入去主人房嗰隻門。咁我做咗個 feature wall 咧，就好似一致咗佢個設計，咁就拉闊咗佢咧，令到個廳好
好似大咗啲咁咯。視覺上大咗啦，視覺上大咗。咁啊，同埋咧就喺客廳度咧，我亦都做翻1級嘅地台咧，就平翻你2間房入邊嘅第1級。咁就可以再擺多啲嘢啊！係啦，係啦，再買多啲嘢。係啦，以前咧佢就將啲篋啊啲嘢咧就咁擺咗喺一個露天嘅位置，咁啊日曬雨淋咧嗰啲嘢都第時唔使要。咁所以咧我就將呢一紮嘢咧，而家咧就收納咗嚟呢一邊，我做咗個組合屋俾你。哦，係啦，咁呢個組合屋咧就可以由你間房嗰個門咧行出嚟，一開門就係擺嘢入去噶啦。嗱，解決晒你儲物空間之後咧，咁我亦都將餐台啦。咁我亦都呢度加咗一組高櫃俾你嘅，咁啊下邊地櫃上邊吊櫃咁樣樣。哦，咁張餐台咧，如果你平時唔用咧，可以 flip 咗埋去，咁就令到呢個空間唔使一入屋咧，就好似有張台喺度咁。哦，咁啊闊落啲咯，唔使咁屈質啦。係嗱，咁書房呢一度咧，你原本都係攞嚟做書房嘅，係咁，但係咧師傅咧就話咧，張台咧就大張啲咧，就可以令你去揾錢嘅能力咧就大啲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幫你做咗 L 型嘅書台呢個位置，係咁就可以等你業務蒸蒸日上嚇。阿蛋話最令佢驚嘆又想像唔到嘅就係露台花園嘅佈局，佢係估唔到可以變得咁有格局、咁有氛圍、咁 chill，仲可以咁符合到佢嘅要求，真係啱晒3、5知己喺度 hea 喺度嘆。另外，佢覺得2位狗狗主子應該都會好中意客廳豆袋梳化嘅設計，感覺更加親密、更加窩心。所以今次嘅佈局係成功嘅，期待下一集再次突破。